雲端服務嘅時代，會計都要跟得上雲端嘅步伐。Lobster Limited 嘅 Xero 顧問帶你進入 Xero 雲端會計平台，透過一系列短片，幫你喺30分鐘之內了解同埋掌握 Xero 嘅核心功能。Xero 有一個 Inventory System 嘅 function 嘅，咁首先我哋去 Business， 入邊有一個叫做 Products and Services， 我哋撳入去。我哋喺右上角建立一個新嘅 item， 咁撳右上角嘅 New Item。今次嘅例子，我哋會用 LCD TV 嚟做一個例子，咁我哋打翻 LCD TV。咁當然佢嘅曲同埋佢嘅 lamp 可以唔同嘅，咁你有唔同嘅 line 啦，咁你就可以打翻落去。咁計唔計 inventory 呢一個係一個好關鍵嘅選項，就係 track inventory item。假設如果你公司係唔計 inventory 嘅數量，亦都唔計 inventory 成本嘅，咁你直接 take sales 同 purchase 就 OK 嘅啦。但係如果你要計數量同埋成本嘅話咧，你必須要 take 翻 track inventory item 先會計算嘅。咁呢度佢就可以計翻 inventory account。你購入嘅預計價錢係幾多？譬如係300蚊，咁揀翻 cost of sales account。跟住 sales， 咁我哋預計賣價咧係500蚊，咁我哋揀翻 sales， 用200 sales account。好，咁樣嘅話咧，如果你係喺 sales 同 purchase 會有唔同嘅 description 咧，其實你可以係2個唔同 description 嘅，佢唔需要一定一樣嘅。咁假設冇乜資訊需要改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撳 save。想更全面同埋更系統化理解 Xero，可以進入呢個網站參加由 Lobster Limited 舉辦嘅 Xero 課程。